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今日咧帶大家嚟逛廣州最古老館，逛完之後咧仲會去古村度食大排檔嘅。咁我哋 Let's go。而家咧係廣州地鐵13號線南海神廟站 C2 出口出嚟啊！咁出咗嚟之後咧，冇幾遠左轉，見到人流湧動啦，就知道我哋行嘅係正確方向啦。廣州最古老嘅廟會咧，梗係菠蘿誕啦。菠蘿誕喺邊度舉辦呢？其實就喺南海神廟啦。咁如果話追究到建立南海神廟最早期嘅記錄呢，係可以去到隋書禮二至2。隋開皇14年閏10月，即係594年啊。隋文帝咧就喺廣州呢度咧近海立祠啦。不過既然喺南海神廟辦嘅廟會咧，點解叫做菠蘿誕呢？因為咧南海神廟咧又叫做菠蘿廟。根據羊城古鈔記載咧，南海神廟中有菠蘿樹，又臨菠蘿江，故咧世稱菠蘿廟啊。自南海神菠蘿誕習俗之一咧，就係買風車轉大運啦。滿街嘅金碧輝煌嘅風車啦。而家咧係早上10點鐘。根據廣東新語記載啊，係每年嘅農曆2月13啊，為祝融生日啊，稱之南海神誕啊。所以咧農曆嘅2月11咧到13咧，係會喺南海神廟度舉辦大型廟會嘅。因為廟咧又叫菠蘿廟嘛，所以就稱之為菠蘿誕，亦都有時會叫做南海神誕，又或者叫南海神菠蘿誕啦。咁南海神咧又即係祝融啊，又會叫做廣利王啊，或者係洪聖王，所以又會叫做洪聖誕嘅。呢度咁多個名咧，指嘅咧都係菠蘿誕。除咗有風車之外，咪見到仲有好多粽咧。其實呢種咧都有名堂嘅，就係叫做菠蘿粽啦。咁而家轉入嚟咧，就係呢個瑞東街道非遺傳承工作室啦。真係人頭湧湧啊！入邊咧就有彩姐菠蘿粽賣嘅，傳統嘅鮮肉粽口味啦，12蚊一隻，亦都有鹹蛋黃鮮肉粽嘅13蚊一隻，仲有金玉滿堂鹼水粽，好多款式。除咗數碼之餘，仲可以收現金嘅，咁仲有抽真空包裝可以拎得走添。家下都仲講緊啊，有綠豆，有純綠豆。唔該，俾一個鹹蛋黃鮮肉粽，熱嘅插埋。茶樓嚟訂貨得訂，自己解開就得啦。O K 好，得閒啊。好嘅。咁我哋就消費咗啦，13蚊一隻嘅鹹蛋黃鮮肉粽。消費完畢啦，13蚊 ，size 都幾大下，剪咗嘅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食翻個早餐先。今日廟會比較多啊，服務咧就冇咁到位嘅，不過到時有呢個熱粽提供啊，都算係咁話噶啦。我隻粽出世啦，包得好飽滿嘅。入邊有鹹蛋黃、肥豬肉，鹹蛋黃到時幾靚喎，質地，綠豆比好多嘅，幾好下。暫時未見到其他料，咁我哋就開始食我個早餐啦。非常之香啊睇上去會覺得呢葉咧同冬葉差唔多，但食落去陣味真係唔同嘅喎，可能真係蕉葉。反正總體嗰個清香味咧係唔係好一樣嘅。咁佢俾嘅綠豆係非常之多，所以食落去咧好有豆味。反而係糯米嘅香味咧會冚過咗嘅。咁鹹蛋黃好靚啊，好香啊，起晒沙嘅。呢度嘅價值13蚊，咁份量都幾大下嘅。2個人分住食都可以食得飽嘅一份早餐。其實菠蘿粽咧就有成800幾年歷史㗎啦，但係對於菠蘿粽嘅來歷咧就有好多種講法嘅。流傳最廣嘅咧係一首打油詩嚟嘅，咁係咁寫嘅。我到廟會買雞頭啊，你用鎖匙開門頭，家中有粽在鑊頭啊，要食粽子坐坑頭，食完飲茶潤潤喉啊。咁我而家咧就食咗粽啦，不過就差緊杯茶水啦。但係咧就睇得出啦，一開頭嘅菠蘿粽咧係用嚟招待親朋戚友嘅。原因咧就因為自己去咗廟會度賣菠蘿雞啊，因為發展到依家咧菠蘿粽咧都拎埋嚟廟會度賣㗎啦。南海神廟咧係需要購票進入10蚊加一個人，無論係咪廟會期間都係呢個價嘅。驗票之後進入嘅呢個咧叫做玉日橋啊。
真係好有以前趁墟嘅感覺啊！全都是老廣，起碼平均年齡喺50歲以上啦。坤攤完之後，呢個咧就南海神廟牌坊啦，4柱3門洋式嘅牌坊。咁而家咧就進入呢個南海神廟嘅範圍。其實我哋今日要參加嘅呢個菠蘿蛋咧，起源咧最早咧係要去到北宋時期詩人楊萬里入邊嘅詩嘅2月13揭西廟早起啊。佢咧係記載咗民眾講菠蘿廟會嘅盛景嘅。雖然佢咁咧已經成1000年歷史啦，不過期間咧廟會一直持續嘅，係去到20世紀30年代啊，因為二戰啊，社會動盪啊，嗰陣時菠蘿廟會咧先至停辦。去到1991年嗰時啦，南海神廟修復之後咧，重新落成咗，就再次舉辦起咗呢個菠蘿廟會啦。菠蘿廟會嚟求咩嘅咧？好多咧都係嚟求姻緣，因為有個古仔啊，叫做遊菠蘿啊，娶老婆啊。開始廟會已經掛咗唔少嘅姻緣牌啦。主會場咧就直入就係㗎啦。進入咗廟會嘅區域啦，好多呢啲廟會攤位啦。咁喺呢個扶須古步呢個牌坊前面咧，就係中心嘅表演舞台啦。咁行入嚟咧，係咪覺得呢個南海神廟非常之大咧？確實大啊！佢佔地面積有3萬平方米㗎。廟嘅範圍呢度咧，種嘅咧大部分係木棉花啊、紫荊花啊。但係除咗花之外咧，佢既然叫咗菠蘿廟啊，梗係要有菠蘿樹㗎啦。據廣東新語記載咧，菠蘿樹即佛氏所稱嘅菠蘿物，其中咧喺南海廟中種者咧，舊有東西兩株，咩高3、4丈啦。蕭梁時咧，西域達溪司空所植，千餘年物也。咁南海神廟咧係歷代皇帝祭祀南海神祝融嘅地方嚟嘅。唐宋明清嘅皇帝咧都多次嚟廟祭南海神。咁明清時期咧，南海神廟嘅香火咧係最為鼎盛。咁南海神廟咧就前面嗰座啦，咁佢門口對住嗰個咧就海北洋波石牌坊啦。咁佢以前咧係木結構嘅牌坊嚟，去明代之後咧就改成咗呢個石牌坊啦。至於而家呢個石牌坊咧係喺清代嗰陣時重建嘅，係3間4柱，係典型嘅清代牌坊建築風格嚟嘅。哇！真係非常之多人啊，年年咁辦，年年人多啊。而家咁嘅盛況咧，對比翻以前咧，真係一啲都唔舒適啊。根據廣東新語記載咧，南海神誕日，周邊鄉民紛至塔來，流船、花艇、小舟、大果啊，連拍10餘里啊，巡遊雜耍大戲，祈福逛街，熱鬧更勝春節啊！係咪真係熱鬧更勝春節咧？佢係要排隊進入嘅，因為廟仔再大啊，都容納唔到咁多人，所以咧係廟嘅右手邊排隊進入，咁由左手邊就出翻去。我哋咧就進入咗南海神廟嘅區域啦。雖然係重建咗嘅廟，收葺咗大部分，大家睇出有一啲年代感㗎啦。咁南海神廟咧係坐北向南，主體建築咧沿中軸線啊，分咗為頭門啦、儀門啦、禮亭啦、大殿啦、超靈宮嘅，俗稱之為5進啊。而且咧係要依次啊，1進比1進高啊。3月時分咧，木棉花開之後咧，咁老廣咧係有個習慣嘅，就執到呢幾盞最靚嘅木棉花咧，翻去煲水，有呢個去濕聚火嘅功效嘅。當時咧就話，尤其以呢個南海神廟執嘅木棉花咧最為之有效。咁咧經過咗第1進啦，高1級嘅咧就係第2進啦。嗰度咧係寫住聖德咸尖啊。古廟啊嘛，肯定係樓梯嘅，不過就唔算高。廟中咧仲有2行對聯添。咁進咗第2進咧，左手邊咧係碑林嚟嘅。咁確實係好有呢個古廟嘅底蘊喺度啊，因為好多文物喺度。咁除咗逛廟會之外咧，仲可以睇翻下呢啲一舉兩得啦。古人手字物好靚咧。
呢個碑林入邊咧，其實有一座好出名嘅碑㗎，就叫做廣利王廟碑啦。我哋睇睇呢個碑係咪粉路先。出咗碑林之後咧，呢個萬里波程碑咧，呢4個字咧係康熙42年啊，即係1703年嗰陣時啊，清聖祖元華御書嚟㗎。而呢個咧係洪武3年御碑啊。咁一般咧中式嘅呢啲碑咧，下邊其實都會有隻烏龜，因為佢咧係龍生九子之啊 B 時，佢啊中意孭住呢啲石碑㗎啦。呢度有樣好可愛嘅裝飾嘅喎，每條門柱上面咧都有2條金魚啊，非常之可愛啊！呢度咧就禮亭啦。以前啲廟宇咧都可以燒香化寶嘅，不過而家咧基本上咧全部都已經封晒㗎啦，因為人太多啦，為咗安全起見。而喺禮亭嘅中間咧就擺咗一個大鼓嘅，呢個鼓咧其實以前係攞嚟敲嘅。佢咧係一個大銅鼓嚟嘅，係全國第3大嘅銅鼓啊，做工好精美。中間咧係有太陽芒紋，而外圈咧係雲雷紋嚟嘅，反映咗對太陽同埋雲雷嘅自然崇拜啊。最外圈咧係刻咗一啲青蛙嘅雕像嘅，係有求雨嘅寓意。因為民間相傳啊，青蛙咧係天神雷王嘅子女啊，專門咧就嚟了解呢個人間旱雨情況。雷王咧就會根據佢哋嘅叫聲啦嚟行雲播雨。根據古時啊廣東新語記載咧，大銅鼓以前係一對嚟㗎，咁一公一乸配對敲打。不過依家睇緊咧就得翻個公嘅大銅鼓啦，仲有個細嘅乸鼓咧就因為遇到風浪啊，衝咗出大海，已經唔見咗啦。翻睇咗下啦，廣東新語後邊仲記載咗嘅，每年嘅菠蘿誕歲2月13，都用生日，月人擊之以惡神，其聲槍打亨軍啊，若行雷隱隱啊，聞於扶須江岸20餘里，近則聲小如犬乃聲大啊，神氣也，確實好神奇啊！企得近細聲，企得遠反而覺得好大聲喎。咁而家咧就嚟咗正殿啦，正殿供奉嘅咧就係祝融，亦都係洪聖王。入廟拜神，咁神咧係攞嚟拜，咁我哋咧就唔拍攝啦。咁呢個咧係達溪司空好出名嘅一個雕像啦，因為佢有個外號啊，就叫番鬼望菠蘿。佢咧係菠蘿國嘅使者，嚟自嘅年代咧有2種説法嘅，一個咧就話係南朝蕭梁時期嘅，一個咧就話係唐朝。不過咧原因都係一樣嘅，就係話佢去咗菠蘿神廟之後咧種菠蘿樹，船員咧又以為佢已經上咗船喎，之後咧就賴低咗佢啦。咁佢望住越嚟越遠嘅船啦，就好傷心啦。過咗身之後咧，村民咧就為佢做咗個泥身嚟紀念佢啦。好啦，我哋又拜祭完畢啦，咁啊嚟到咗廟嘅後方啦，壁畫立體造型，栩栩如生。好啦，我哋睇完就轉翻出嚟啦。咁最後呢一進咧就叫做超靈宮啦，供奉嘅咧係明順夫人，係婦女兒童嘅保護神啊。我哋而家轉翻咗出嚟咧，右手邊咧仲有個關帝廟，關帝廟外邊咧鳳牆咧係稱之為5龍會津嘅，雕咗5條唔同顏色嘅龍，咁下邊咧係水池嚟，會津咧就即係指佢嘅龍口水匯埋一齊啦，咁心誠則靈啦，洗手摸摸龍頭，祈求一年嘅幸運啊！行過咗5龍會津咧，隔離咧就係關帝廟啦。因為嗰句入廟咧係拜神嘅，神咧就唔適宜拍啦。我哋啊專心拜神啦。好，拜神完畢，我哋轉翻出去啦。咁其實咧係後生嘅先至覺得佢係主攻呢個求姻緣嘅啫，咁啊其實係一個好正統嘅祭祀活動嚟嘅。不過而家流傳甚廣嘅遊菠蘿啊、娶老婆啊，嚟自一個風俗或者係一個舊陣時嘅溝女4式啦。咁係《南村草堂筆記》卷1啊第1篇啊，番禺之風俗入邊咧就有記載嘅。第1遊菠蘿，第2娶老婆，第3咧用線桂啊，第4係擔沙羅。咁因為咧清朝嗰陣時啊，遊菠蘿咧係由初1開始到13嘅，主要咧係男人嘅活動。咁而接住嘅咧係叫花朝期，一般咧係喺農曆嘅2月15左右開始舉辦。佢咧就係女仔嘅主要活動啦。
好啱好咧，咪同菠蘿誕嘅日子連埋咗一齊嘅，所以喺清嘉慶年間啊，崔拔嘅菠蘿外記啊，廟景卷入邊都有記載。自花朝期以後，南船不退，女童漸登，更以紅粉村姑山花插計，所以咧就俾足咗啲機會男仔咧喺遊完菠蘿誕之後咧去識女仔。睇啱咧就可以去睇親㗎啦，如果睇唔啱咧就要用第二式，就係去睇人娶老婆啊！即係叫你積極參加下人哋啲婚禮，識多啲女仔啊！咁啊，唔單止你識多啲女仔啦，亦都有句話咧係叫做外父佬睇女婿啊！即係有機會俾外父佬及中咧，你就可以登門做女婿啦，咪有機會娶老婆咯。至於第三式同第四式咧，係因為古代嗰陣時廣州紡織業發達，以女工為主啊嘛。嗰陣時嘅第三式、第四式咧就係麻線同埋繡布啦。到咗清朝末年咧，洋衫開始流行。三四式咧就已經行唔通㗎啦，所以而家流傳嘅俗話得翻前半句，即係由菠蘿娶老婆啦。紅雞咧又名朱雀啊，南海神咧就祝融，咁啊以紅鳥朱雀為廟徽嘅。而呢鳳牆咧就叫朱雀台，朱雀台係攞嚟做咩咧？就俾呢隻鳳凰停低嘅一個台啊。並且咧南方屬火啊，紅色嘅雀咧做象徵咧係啱晒啊，非常之符合呢個中國風水學中嘅五行啊。係啊，你睇姻緣牆呢度轉完一圈出翻嚟之後掛滿晒啊，真係得人驚啊！全部都係小姐姐咯，犀利掛滿晒。都話啦，後生嘅過嚟求姻緣，因為好出名就係由菠蘿娶老婆呢句深入民心啊！呢個沐日亭咧安排咗喺呢個南海神廟嘅西南方向，喺一個山崗上面。咪企得高望得遠啊嘛！如果要鑑別係咪古廟咧，你睇下咪淨係行樓梯就知啦。樓梯越多，證明佢越古舊啊！因為以前古人真係好行得啊。咪企得高望得遠啦，係嗰陣時嘅睇日出好地方。所以喺宋元時期咧，斗次平啊、羊城八景嗰陣時咧，佢係位列咗第一位。嗰陣時啊，冇咁多啲高樓大廈啊嘛。嗰陣時嘅名咧係叫做扶須玉日啊，亦都稱之為菠蘿玉日。三面臨水啊，而家仲睇到一面嘅，咁前面都起咗個壩喺度添。咁宋代第一次平羊城八景之後咧，佢係冧裝咗元朝同埋清朝。本身嘅建築咧係清代建，但係呢個睇等嘅咧，其實係1986年之後重修嘅。咁你如果唔上下玉日亭嘅話咧，個圍邊咧都有啲嘢睇。咁呢幾個石雕咧，重建嗰陣時咧，執得翻比較完整少少嘅曾經嘅擺設。由菠蘿除咗娶老婆之外咧，仲有幾大活動喎，就係買菠蘿雞啦，食菠蘿粽啦。咁啊菠蘿雞唔見啫，但係有 KFC 爺爺嘅雞咯，炸雞咯，頂住先。咁我哋就出翻去睇睇，我哋揾翻隻正宗菠蘿雞啦。菠蘿雞咧唔係指菠蘿炒雞，而係一樣工藝品嚟嘅，好有意義㗎。遊廟之餘，咪賞下花咯，睇木棉花開得幾靚。咁啊，南海神廟嘅昵稱咧，菠蘿廟咧嘅原因咧就呢條啦，菠蘿江，咁亦都有叫做扶須江。不過舊陣時咧，啲人咧因為江對佢嚟講咧好大嘅，所以亦都有稱之為菠蘿海嘅，真係熱鬧非凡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嘅呢度咧就係廟頭村啦。咁啊，前面幾間鋪都係賣風車㗎，即係一到廟會時期咧，風車鋪咧係最好生意嘅。菠蘿雞咧係一種工藝品嚟嘅。菠蘿雞58一隻啊，隻隻都唔同款嘅，即係有啲手製嘅 feel 啊！你睇有啲丁財兩旺啦，打豎寫嘅，有啲係打橫寫嘅。咁啊，企立嘅樣嚟嘅，好威武啊！不過現代嘅話咧，應該真係好少人肯出佢嘅心思嚟整呢隻菠蘿雞啦。大部分咧係會北京路見到嗰種樣式嚟嘅，嗰種咧亦都平好多，就話28啊、38度啊就有㗎啦。不過咧係攞貨嘢嚟嘅啫，一般一德路批發出去嘅。
咁啊，呢啲雞仔又可愛啲喎。誒，呢啲係點賣啊？呢啲係50蚊一對， 50蚊一對啊，係嗬。咁一對係呢種配呢種，我哋係自己揀定點㗎？自己揀任揀。哦，自己任揀嘅。呢啲就自己揀。哦，呢隻60蚊一隻，係大啲嘅。呢隻呢成20支啊嘛。一斤嘅。按斤2斤啊，係幾可愛下嘅，自己做啊。哦，可唔可以睇睇㗎？啊睇冇問題㗎。我睇睇佢後邊做咗咩嘅。我後邊就咁嘅款嘅。幾精神嘅，睇啲大啲係嗰啲。大嘅，但係個條尾咧就成得到個雞嗰種背形喺度嘅，花紋亦都靚好多嘅。係細嘅呢啲咧就會簡單啲咯，似翻隻雞仔咯，唔似隻成雞嘅。大嘅好似翻隻成年雞嘅。呢隻雞公，呢隻雞項，有分嘅。哦，靚姐教我啊，呢啲咧叫雞公，呢啲咧好似火咁樣又叫雞乸。我哋咧就要翻個心想事成啦，然之後揾隻乸嘅手工製作，隻隻都唔同款嘅，深淺色咩都有。製作啦，如果機器人嘅錢都係一樣。係啊，就唔值錢㗎嘛，冇必要咧，反正都使咗啦。你手工梗係有手工嘅話有誠心㗎嘛，係啊。咁靚㗎嘛，如果唔係村民邊個做邊個識做呢啲嘢啊？係咯，肯定要支持一下你哋嘅啦。啊好嘅，唔該晒。係，祝你身體健康啊，事業順利。好嘅。好有意義㗎，細個嗰時都係咁買㗎，雖然成日俾阿媽鬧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咁我哋啱先買嗰隻菠蘿雞咧，根據呢個《菠蘿外記》啊卷2記載啊，諸物中尤以菠蘿雞為稱，村民胡子作雞，塗以金翠或青鸞彩鳳，大細不一，謂之菠蘿雞。咁啊細個嗰時就咁啊買一對雞之後咧，滴住佢咁樣遊街㗎啦，好似玩燈籠咁㗎，好過癮㗎。咁啊舊陣時咧仲記載㗎，話凡揭神遊劇者啊，必買符及雞，貴為鄰里啊，為雞比符游靈，可以辟鳥雀及蟲蟻，作護花靈魂。咁樣南海神廟咧作為古廟啊，其實誕生咗唔少嘅廣州歇後語嘅，好似嗰隻菠蘿雞，因為啲雞毛咧係黐嘅，所以咧就唔知點解講下咧變咗菠蘿雞靠黐，係形容人哋嗰啲貪小便宜嘅。亦都有呢個南海神照遠唔照近啊，係因為嗰陣時為咗賣雞啊，話識叫嗰隻菠蘿雞咧係專會賣到俾嗰啲外邊嚟嘅人，所以就話照遠唔照近啊。反正好過癮嘅。而家睇上去咧，如果你話要行菠蘿誕買手信買啲特色嘢咧，呢條村呢度咧係最多選擇㗎啦。我記住喎，菠蘿雞咧係一對對咁賣㗎。如果你見到人哋淨係賣單隻咧，咁佢就唔地道啦。你可以過檔睇睇先啦。現代版嘅買菠蘿娶老婆啊，真真正正嘅買個菠蘿酒啦。你覺得你買住個菠蘿有冇機率娶老婆啊？靚嘅，靚嘅，你翻個菠蘿係好嘅，都啱時間啊！非常之應景啊！佢如果着埋個古裝咪好咯，真係有種翻鬼望菠蘿嘅感覺啊！佢賣嘅咧係印度飛餅。黃埔豐道大街呢度咧佈置得真係好勁啊！聽到呢個雞髀符靈啊，咪好奇咧，符係咩符咧？不過係實在慣運成條廟頭村啊，都唔見有人買符。實質咧，舊陣時咧係會仲有靈符呢樣説法嘅。陣間去博物館睇下有冇符買。喺報道呢邊咧又有好多餐飲咯喎，擺攤喎。自從上過某某電視之後，真係邊度都有嘅均安珍珠啊！乜又係一啲比較大眾化嘅小食攤位咯。進入海事博物館呢個方向。咁一般呢啲預約嘅博物館啊，或者係展覽咧，好多時佢寫住話憑二維碼通行咧，就唔需要憑證件嘅。可以選擇叫朋友幫你預約晒之後，全部截圖俾你，咁你到時打開對應嘅圖片咧，就跌得好入去㗎啦。暫時睇落咧，佢講解吳曉神廟呢邊相關嘅海上絲綢之路史嚟嘅。展覽咧係位於呢度嘅2樓同3樓，佢成個建築咧一共咧好似係有5層，仲有個地下1層。呢個咧就係南海神廣里王廟碑啦。啱先喺碑林嗰度咧就反而揾佢唔到喎。佢本身咧係放咗喺南海神廟入邊，而家咧竟然喺海事博物館呢度咧見到佢嘅拓片啊！
佢又叫做韓愈碑，係唐代需要經常嚟南海神廟進行觀祭，由呢個元州刺史韓愈嚟創作祭祀碑文。咁陳簡嚟書寫，除咗寫對南海神嘅祭祀之外咧，重點歌頌咗大清官孔珽嘅政績。因為呢段碑文咧，仲出咗個成語，就係上雨旁風啦，用嚟形容家境貧窮房屋破漏。好啦，而家咧就逛完咗海事博物館啦。總體嚟講咧，不怎麼推薦啦，冇乜嘢睇嘅。咁如果話要過嚟嘅話咧，都建議淨係睇下南海神廟就可以啦。咁成日好好奇呢個扶港山咩樣咧？諗住話廟入邊唔見啦，會唔會喺博物館入邊揾到啦？咁果然啦，確實係揾唔到呢個南海神玉印。就而家同你哋講一講呢樣神秘文物啦。咁以前咧講到話符咧係要講南海神玉印，係印有神像嘅畫咧，或者係王子抌咗呢個南海神玉印之後咧，就會係南海神廟嘅符嚟㗎啦。咁你印咧上邊咧係會有隻獅子，成個大細咧大概係10cm。可惜嘅咧係個印面上面咧係有條裂痕，所以正因為有呢個裂痕啦。所以如果係菠蘿符上邊咧有呢個印咧，就證明呢個符咧係堅嘢嚟嘅喎。咁如果冇嘅話就心神失靈啦。不過而家揾都揾唔到啦，真係只能心神失靈啦。逛咗咁耐肚餓啦，我又翻嚟廟頭村呢度揾嘢食。我哋今晚要食嘅古川大排檔咧就係佢啦，榮興大排檔啊！哇，已經坐滿晒人啦，我睇下有冇台先。白果豬肚煲同埋半隻白切雞嘅。嗱，菜單就唔大嘅，就得一份嘅啫。睇過嚟咧，大概20個餸左右，不過就已經提供咗 WiFi 啊咩。有白切雞啦、碌鵝啦、乳鴿啦、豬扒，仲有啲海鮮嘅，有蝦啦、有魚啦。海鮮呢兩樣咧係時價嚟嘅，其他咧都係村入邊嗰種農家菜風味啦。試下手勢得唔得先啦？呢度咧係半隻白切雞，價值59蚊。我咧就食翻嚿先。見到啦，雞皮起咗點嘅，雞咧就應該夠新嘅。仲皮下咧有啲啫喱咁啊先，個滷水汁應該都夠啊。雞骨有少少大紅啫，其實已經熟㗎啦。雞皮非常之爽啦，其實呢個肉隊嚟講咧算唔錯㗎啦。呢條出品咧，我覺得算係中上水平嚟嘅。啲雞皮好明顯見到一粒粒㗎嘛，呢隻雞咧就真係夠晒身㗎啦。呢啲啫喱咧就係佢嗰啲滷水汁啦，殘餘嘅，唔係話脂肪嚟㗎，所以食起身個味咧夠晒濃郁 ，OK 嘅。啲薑蓉咧都比較好味，最大嘅優勢咧就係確實係用雞油嚟開嘅。唯一缺點咧就係落嘅鹽有少多啊，所以係有偏鹹嘅，冇落味精嘅。但係總體嚟講咧，呢份雞係 OK 㗎。呢份咧係白果豬肚枝竹煲啊，價值58蚊嘅。見到啦，放咗枝竹嘅，仲有呢酸菜喎。上面嗰啲肉咧就係肯定係豬肚啦，同埋唔少得嘅白果啊。綠色嘅呢啲咧係香芹嚟嘅，湯色睇上去都夠晒白淨啦。我哋飲翻啖湯先，有得食又有得飲啦，真係。咁我就唔客氣啦，滿滿嘅一大碗啊！好香豬肚味，同埋有胡椒嘅味道啦。對比一般白果豬肚煲嚟講咧，呢度咧特色嘅係多咗好大陣嘅酸菜喎，不過唔係鹹嗰種酸菜喎，係真係酸酸地嗰種酸菜。有少少酸味，亦都有少少胡椒嘅辣味咁樣，幾過癮嘅。飲落係確實好暖身嘅。唯一遺憾嘅咧係佢可能人太多啊，豬肚俾得好大件之餘咧，豬肚啤水時間可能會差咗少少咯。湯咧係比較好飲，比較出色嘅。食飽飽又一餐啦。如果離開南海神廟嘅話，呢間咧係最後嘅選擇嚟㗎。但係尤其推薦嘅咧係佢嘅葱油雞啊。可惜咧今次淨係食到個白切雞，不過出品都 OK 嘅。咁我哋繼續逛啦。呢個咧就係廟頭村嘅牌坊啦，亦都係4處3間嘅牌坊嚟嘅。就咁睇咧係非常之宏大㗎。可惜啦，而家村入邊就咁驟眼落去咧，大部分樓宇咧都係雕空狀態嘅。唔知遲下係咪會有大動作？同你記憶中嘅廟頭村有冇區別？有嘅話，有得留言話我知啊。當年係何等情況？廟頭村牌坊嘅右手邊呢個咧，就我哋嚟嗰陣時嘅13號線南海神廟地鐵站嘅方向啦。而佢左手邊咧係有廣州地鐵5號線廟頭站嘅。邊一個方便你嚟揀邊一個啦。
咁而家咧就帶你哋去行一下如何由呢個廟頭村咧行到去廟頭地鐵站。咁我哋今日逛嘅呢個咧就菠蘿誕啦。舊陣時咧，啲人喺菠蘿誕之後咧，會舉辦一個花潮節。花潮節咧係百花嘅生日，所以又稱之為花神節㗎，或者女兒節啦。反正就係漢族嘅傳統節日啦。咁係呢啲女仔咧就會聚埋一齊玩啊，結交好友啊。咁未出國嘅女仔咧就最中意喺呢個時候咧就出去賞花㗎啦，仲會拜花神啦、食花糕啦、行花令。咁從宋代開始咧，花潮節就成為咗民間大節啦。不過依家咧就冇咩人過啦，有啲可惜咯。咁可以過天橋去對面，亦都可以喺前面呢度行斑馬線過對面嘅。已經見到啦，紅色立柱嗰度咧就係地鐵5號線廟頭站。雖則話咧呢度係黃埔區啊，但係為人所熟知嘅黃埔古港咧，距離呢度咧係有成11公里㗎。咁喺呢個路口咧就可以過對面馬路啦。因為咧今日係菠蘿誕嘅第一日啦，唔係正單日，所以咧就冇得睇祭海同埋五子朝王嘅。咁我哋今日嘅視頻咧就到此為止啊！中意我視頻嘅話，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